親愛天父上帝，多謝你，你係我哋生命嘅主，掌管我哋一切嘅神。好多時候我哋都自以為是，想用自己嘅方法去選擇一條容易走嘅路。喺我哋生命入邊，有好多時需要抉擇嘅時候，但我哋冇去尋求你嘅旨意。多謝你藉着聖經提醒我哋，要專心仰賴你，唔好依靠自己嘅聰明。喺一切所行嘅事上面都要清楚你嘅心意。你必定會帶我哋走一條合乎你旨意嘅道路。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。